即係講因為唔係係咪有兩個女啦，但係你唔計女先講太子先。咁作為一個男人嚟講，佢應該係好大嘅意見㗎對現任。我就想問你，其實有人話有好多人話嗰個1米嘅以前嘅前妻咧，佢話佢抵死，話佢博同情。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你覺得佢抵唔抵死，博唔博同情啊？嗱，我第3次啦。嗱，如果我俾人卡咗落去嘅，我希望直播間嘅朋友仔咧能夠咧幫我點讚啦。第3次啦阿小雲姐姐，我想同你講啊，佢老公可能喺頭家個地位唔係好高啊，即係喺現任呢頭。點解咧？應該都唔高，因為呢個女人比較叻，可能。點解？小雲姐姐，我點解會咁講咧？因為佢呢個1米嗰個姐姐個細佬可以咁對佢個仔，佢老公都唔出聲，係冇得出聲。你好啊，K K。嗱，靚女，1米個靚女，佢過嚟你屋企係咪經你同意嘅小朋友？係啊。係啊，經你同意。嗱，呢個大婆前妻咧，佢有撫養權，不過咧，佢過到嚟你嗰度咧，嗰個監護權又屬於你老公同埋你。咁我想問下個小朋友發生爭執嗰時，你喺邊度？我要翻工㗎，我要翻工唔翻工時有個家大人睇住幾個細路有冇？冇啦嘛，冇就係你錯，因為監護人喺個你度。小朋友未成年，發生任何事，好事或者壞事，都係監護人負責任，所以所有責任都喺個你度同埋你老公身上。你唔使個招唔多。呢一個叫監管不力啊！如果喺我呢度監護權啊，已經拉硬㗎啦，已經拉咗。咁嚴嘅咩？你哋嗰邊？好嚴㗎，小朋友14歲以下獨自留喺屋企都會。獨自留喺3個小朋友，獨自留喺屋企冇大人睇住，係咪你嘅問題？就算未曾造成任何嘅後果，你獨自留喺屋企，你都係要踩車㗎。如果係造成咁大嘅傷害，一早都佢兩公婆同埋佢細佬全部入晒。你聽我講埋先，如果佢掉低個小朋友喺屋企，未經你同意，就佢個前妻嘅責任。你又知道你係同意嘅情況下，個監護權就喺你度㗎啦，唔係撫養權啊，監護權啊。期間小朋友無論發生任何事，監護權嗰個嘢都係全權責任，因為小朋友未成年。你聽唔聽得到啊，姐姐？你仲乜嘢啊？所以唔能夠怨天怨地嘅，同埋咧，你連上嚟其實係話你要俾個公道，你想一個點樣嘅公道啊？姐姐，而家我個女出咗事，其實我同你講，我冇話佢哋嚟我屋企，我冇話唔俾佢，我最好你哋喺出邊。佢話想話要你經你同意嘅，你知道㗎。經你同意，我頭先問你啊，經你同意咗我哋屋企㗎。我而家問你啊，你而家連上嚟係點樣㗎？嗱，你講下，你睇下有冇人幫你啊？呢件事嚇？我係想，因為我想乜都係你嘅問題。我係想可以撤訴咯，其實撤訴冇可能嘅，嗱，我點會撤訴咧？你自己讀過書㗎。嗱，後邊嘅嘢講埋後邊嘅嘢屬於另外一件事情啦，因為你細佬係成年人。佢對一個唔好話小朋友啦，對另外他人造成身體傷害係蓄意嘅，屬於刑事嘅。係啊，佢撤訴都冇用㗎。檢嘅院會直接介入㗎啦，佢撤訴都冇用㗎，坐硬㗎。多謝小草，多謝。你嘅意思係咪要寫諒解書嘅意思啊？定係點樣？你唔知咩？你話你讀過書，你唔知咩叫刑事？撤訴用咩？佢出諒解書冇用㗎。所有問題都係你嘅問題，你唔使講多啦。呢一個係公訴。咩感情不和嗰啲唔理，就唔可以嘅，唔可以嘅，姐姐你要了解下先嘅喎。同埋仲有一樣嘢啊，原配可以向佢嘅前夫佢細佬兜咁大圈，就叫前妻唔好告佢細佬，就撤訴。兜咗咁大個圈就係咁原因。唔係啊，而家不但止唔可以撤訴，而且我建議原配要向你嘅前夫同埋佢嘅現任追討翻你個仔嘅所有嘅醫療費同埋精神損失費。咁佢嗰啲我要賠，咁我個女邊個賠啊？你個女係你自己負責，因為你個女嘅監護權係喺你手，你個女係喺你屋企，係你自己監管不力，同原配無關。3個小朋友嘅，當時3個小朋友嘅監護權都喺佢度㗎，同原配無關。係你自己睇唔好你個女，你關人咩事啫？原配你一於去告佢啦，去攞翻你個仔嗰啲所有嘅醫療費。我都應承可以賠償晒佢所有個仔仔嘅嗰啲事情，因為唔係我去指控嘅，亦都唔係我去做嘅，我細佬去自己去做嘅，咁我都唔知道發生咩事。點會唔知咧？點會唔知咧？你而家係唔知，你而家係唔會知，但係點解佢會做到呢啲嘢咧？佢第一次係咁樣，你有冇勸過佢啊？我梗有講過啦。冇可能嘅，如果你講過嘅話，如果你知道你個細佬係咁衝動嘅話，我同你講，雖然你喺呢度唔承認，你肯定係刻意咁樣去寫大化咧。呢個小朋友係點樣嘅？你個仔唔係你個你個細佬應該係比較偏激嘅一個人。你加鹽加醋喺個細佬面前加鹽加醋啊，個舅仔先至會咁樣嘅咋。冇錯。其實1米，你而家咧害咗你細佬啊，又害咗你個女，你真係唔應該咁樣教你個女㗎。點解咁細個小朋友，你教埋晒嗰啲嘢咩嗰啲話，你覺得你係一個好媽媽咩？害埋你細佬，而家又害埋你頭家。而家我諗你老公除咗係喺你身上有利益之外，我覺得你老公都唔會再愛你㗎啦。你都唔係一個好人。佢肯定係佢細佬啊！佢細佬坐過㗎，坐過小黑屋㗎。而且以前咧都有前科，即係惡意啊，去嗰啲鬥毆咩都有㗎。佢細佬，如果唔係因為有個家姐喺佢面前索敗或者講嘅話，阿姨咪，人哋個細佬錯唔錯過唔關你事，反正針對呢件事情就係佢細佬唔啱。唔通人哋錯過之後唔可以做翻好人咩？你又唔能夠揾嚟啊講。你覺得佢係咪好人啊？WKK。佢錯過之後再係做咁嘅事，亦都唔係唔得，係嘛？人哋錯唔錯過就唔能夠攞嚟講。只不過咧，佢造成呢個屬於刑事嘅
再翻又會錯啦，改做唔好再翻又改做咯。咁其實咧，佢講咗出嚟咧，其實因為佢個心都唔舒服嘅，係咪？大家都有條恨意嚟嘅。總之咧，就係你種嘅因，你就要接呢個果。無論呢個果幾苦，你自己都要食。而且你係一個咧有思想能力嘅人，你係一個成年人，你知道你細佬係咁樣嘅。但係咧，你係即係點講咧？放縱你嘅細佬去做呢件事，雖然你冇講，你而家係害咗你細佬，你唔單止害咗你自己嘅女，害咗你個細佬，係同你自身有問題。其實最大嘅因就係你。佢唔講個細佬邊會知啊？係咯。佢肯定翻去同個細佬講。我都認為係啦，肯定有講。咁佢細佬咪興咯，咪走嚟咯。姐姐其實就主要係你唔同個細佬講，個細佬乜都唔會知。加上佢講嗰時咧，就唔會講到自己唔啱嘅，所有都講到係。你講係小草。我想同個前妻講啊，好嘅。可唔可以讓我講兩句？你可唔可以前妻你打個電話叫你個前夫上嚟傾幾句？因為個1米嗰個真係想你個前夫自尊啊！佢最簡單一句陰濕啊，破壞人哋家庭，仲有道理，大條道理。我老公都簡直管唔到佢嗰個舅仔啊，咩都佢唔係你嗰下叫佢上嚟，打電話叫佢上小院。冇可能嘅，佢簡直都唔願意啊！佢都嗰個係佢個仔啊，係佢個骨肉啊。原配，你堅強啲啦，原配。佢靠呢個女人㗎，你話我老公有乜可能肯上嚟，願意上嚟啊？原配，你堅強啲，你唔使喊嘅，你好好講。原配你堅強啲，你話我哋知講真話咋？唔係啊，你堅強啲。有一句古老話落，老人家講落，天做看地做看，始終都有啲咩嘅。佢唔想佢自己報應佢身上，佢報應佢啲屋企嗰啲人嘅身上，佢好絕墮啊！連佢個細佬都係咁樣對你個仔，好陰質啊！佢一家人都好陰質。我唔知道咧，原來人世間咧可以三觀扭曲到咁樣嘅，個心理扭曲到咁樣嘅。係啊！我真係唔知道點解會咁樣嘅。姐姐其實你應該好好反省一下嘅。你個女之所以走成咁樣，你自己都要負大部分嘅責任。人在做天在看，唔講啦。嗱，我哋旁人看在眼裏，其實咧人哋嘅前妻其實都係一個好艱難嘅人嚟嘅。啊，女人何苦為難女人咧？係咪？其實咧，佢個細佬啊，都俾佢害死啦！而家坐咗第2次入準備入去啦，害完個女又害個細佬，你哋一家人有咩好啊？咁樣落去係啊，震公啊，震公。阿前妻，咁佢咁樣講，咁佢個仔冇一啲事都冇咩？佢唔使負任何責任，即係意思話細路仔就係全部都係無辜嘅。你佢唔使㗎，人哋13歲啊，全部都係啱嘅。小三你未嘈字，人哋經家庭，人哋已經生個仔，出邊啊！你周街去問啊，個個人都話同我老婆唔好啦，其實係想同你瞓啫嘛，你自然都去同出邊嗰啲有乜區別啊？你破壞人哋家庭做好事就有道理，人哋個仔嚟㗎，你老公個仔嚟㗎。佢而家結咗婚啦，因為佢有能力，呢個男人冇能力，所以黐住咗佢。呢個原配姐姐，你就唔使聽佢點樣講噶啦，你好好地等你個仔出院，然之後咧帶大2個小朋友，唔好去再同佢有咩拉楞啦。如果你個前夫咁冇春嘅話咧，你亦都唔使話我刻意去等佢即係有呢個咁樣嘅父愛啦，你同佢揾嗰個老豆啦。你又唔係好大年紀係咪？10零歲，唔係13歲嗰個小朋友啊？你而家年紀大啊？應該唔係好大啦，30零40歲嘅啫，大把男人啦，揾嗰個老豆啦，同2個小朋友。小姐姐，我想回應下1米頭先講嘅問題先。1米你話嗰個小朋友冇責任啊嘛，佢啲小朋友係未成年嘅，佢有監護人㗎，監護權，佢未成年，佢仲係幼年，佢所犯嘅任何事都係由嗰個監護人承擔㗎。你當時係屬於監護人啊，所以佢犯乜嘅錯事就係你自己承擔啊，所以所有嘅嘢都係自己自作自受啊。如果你當時喺度嘅情況，我想同你講一句，知道成個事情嘅來源係前邊嘅。因為佢發生事情嗰時你唔喺度，冇交代定有睇住3個。你哋講啦，你哋都冇即係叫你老公嚟話，咁咩？你哋有咩事？我絕對唔會。前妻唔係一個監護人，屋企係監護人，即係佢都係細路仔。佢係交咗俾你哋嘅監護嗰時，當時係交咗俾你哋㗎。冇可能會接數嘅，交咗俾我，係佢個仔嚟㗎，佢都係監護人。係佢個仔啊！當時發生事情，都監護權喺你度啊！你冇咁嘢辦就唔得啦。嗱，唔好咁講，我覺得你就唔應承，係唔使拗呢樣嘢。你唔應承抄，你唔關你事。講乜嘢？第1米你講乜嘢？我覺得你哋野蠻，你哋根本好多事情嘅前因後果，你哋都唔知，就係中意做呢件事情。我可以同你講，好多事情點解佢哋會冇感情？你有冇問過你之前嘅問題？我唔理人哋有冇感情，人哋有冇感情，你唔可以破壞人哋嘅家庭。人哋未係冇錯，喺婚姻存續期間，你插足人哋嘅家庭，你就係有問題。除非呢個人係單身嘅，清清白白嘅，你可以光明正大同人哋喺埋一齊。但係你唔係，你又插足咗人哋家庭，你做咗第三者先。呢個咧你就唔使講咁多啦，姐姐講真嘅，你講10次都講唔過去。我唔想講啦，我唔想再同你哋講啦，我覺得你哋都係。你講唔贏，梗係講唔想講啦。嗰日咧，你自己自作自受。如果你家婆仲做生嘅話，好嬲你啊！講佢個孫啊，我走咗佢啊！姐姐等我啦佢。其實我想同個原配講嘅，你唔好再擠你2個仔女去佢屋企啦。你乾脆你叫你前夫另外揾個地方定期咁樣嚟。冇可能啦，而家咁樣都係嘛？都走埋啦，冇感情，走埋啦。
係啊，梗係心情唔靚啦。咁樣嘅話，即係搞到今時今日咁樣，係咪先啊？搞到咧，其實原本3個小朋友都係健健康康嘅，就係人性嘅扭曲導致咧啊！你睇下人性嘅扭曲導致其中一個小朋友咧造成無法挽回嘅傷害，仲有2個小朋友咧又點樣咧？係咪？唔係啊，佢應該唔好喊上嚟，認真啲，硬淨啲。冇咗冬瓜咪得個芝麻咯，係咪先？係要揾到。有時候咧，女人真係咁樣嘅，女人真係水做嘅，陣公。係噶，好感性噶，我都係噶。遇到呢啲事嘅時候，邊個能夠承受得到啊？唔係你自己諗下啦，佢大住肚嗰陣時就嚟生啦，冇咗個老公啊，你知唔知啊？你都要理解下佢嘅。係啊，好心酸嘅陣公，因為你唔係當事人。我想問下，一個女人就嚟生嘅時候，自己嘅老公唔喺身邊，而係陪住第2個大住肚嘅女人，你會點算？你用咩心態？同埋自己嘅太子同埋自己嘅公主俾佢講嘢乜嘢，咁真係好難受。依家呢個係事實嚟嘅，咁你應該咧要企硬，該起訴就起訴，唔好喊。女人委屈啊，女人係水做嘅陣公。你以為嗰個女人咧都好似我咁強大？其實咧，原配咧都唔想理嗰個後邊嗰個現任噶啦，佢都唔想理噶啦，佢拉咗上嚟，咁佢又覺得激氣，咁所以要講2句啫，呻2句啫，可以理解嘅。女人唔係男人啊，你男人可以好堅強，女人堅強美噶，有啲。係啊，如果唔係嘅話，點解人哋哭咧就係咁哭咧？然之後咧又心肝定，你咪哭係咪先啊？佢講真，佢今日想上嚟就係叫個大婆切數個細婆，個細佬啫嘛。冇可能㗎，簽唔到噶啦，呢啲簽唔到噶啦，真係簽唔到。而家我花10萬蚊再請律師坐死佢。唔好講呢啲嘢啦，陣